系咪啊？差唔多。我上次穿咗崩喎，你要数得好啲喎。我喺度静咗成十秒先至。好，大家好，又系呢个无语录 long hair on air 啊。其实好多人都话喂，琴日你被人拉咗啊，系被人拉咗，咁大家都知噶啦。就其实琴日咧有社民联有四位嘅成员咧系被拘捕，咁就全部都保释咗，多谢大家嘅关心。其实我哋四个人咧应该。跟其他很多人相比可能所受的傷害是更加小的。其實很簡單的就是昨天那個濫捕的情況就已經是達到了一個新的程度，是不是？以前還說有些所謂的暴力的場面才去捉人，自從有了限聚令之後，其實老實說都已經是亂曬龍了，是不是？咁就琴日成日都係喺一個主調，但係因為9月6號係一個投票日啊嘛，咁都估到香港人一定會講就係、是、喂，你唔俾我投票係唔得嘅，知道一定會有示威啊，或者遊行啊，或者各種方式嘅方法咧，係出嚟彰顯香港人嗰個反對DQ 選舉、反對 DQ 候選人嘅呢一個意志，彰顯自己嘅憤怒。嗱，好簡單，由朝頭早到夜晚黑，一路到凌晨，成日都變咗係一個濫捕日，亦都可以講係一個投獄日，將啲人掟入去監倉，係嘛？你本身就應該我哋去投票嘅，但係咧就俾人掟咗去監倉。咁我自己都係掟咗去其中一個警署嗰個機樓嘅。咁呢、這個機樓咧就喺個機樓室裏邊咧就撞到幾位朋友嘅啊，咁就我嗰個倉咧就比較少人，即係個臨時機樓倉，我撞到兩位，都係被指因為違反限聚令或者係參加未經批准集會嘅呢個人士，即係話咧警察覺得喂你喺九月六號出嚟即係。都唔放好人啦，捉見到就捉。咁其中一位咧就係、是、一位我諗係好多人而家都講緊佢嘅遭遇嘅，就係、是、一位新巴嘅司機。其實即係我見到佢行入嚟嗰陣時候，好奇怪，點解個新巴司機會走入嚟嘅咧？咁佢都冇乜出聲嘅初頭，我諗佢比較攰啦，可能俾啲警察即係。扣留咗個幾鐘頭，咁坐低之後，咁我哋喺度閒聊，就問佢咩事，咁佢話我其實我係揸巴士經過彌敦道嗰陣時咧，就響個安，咁跟住啲警察咧就追佢幾條街咧，就呢、這個捉咗佢，話佢危險駕駛。嗱、這個好簡單嘅道理嚟嘅，你諗下一個人喺度揸緊巴士，可能嗰啲警察覺得佢。喂，你唔係啊？我喺度做緊嘢，我喺個馬路嗰度，你響安，又或者誤會咗個響安係抗議或者係支持啲示威者，唔知嚇。咁、大家可能喺個眼神嗰度覺得，以為大家好似唔順超喎、咁就可能要捉佢噶咯喎，就係話佢響安，跟住話佢呢個危險駕駛。就咁就係咁嘅咋，一個普通嘅人翻緊工，可能佢做咗啲嘢，警察覺得呢個唔滿意，咁就可以捉噶啦，係嘛？從呢、這個難怪我琴日撞咗個老人家就話：喂，香港仲衰過日本仔嗰陣時啊！我話點解啊？佢話皇軍咯，以前呢個3年零8個月日本。侵略咗呢個香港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啲所謂皇軍就企喺啲街頭街尾嗰陣時候，如果你見到佢，即係佢覺得呢個唔開心啊，或者你冇同佢打招呼咧，佢就可以刮你一巴，有啲直情係打你啊，
咁都得嘅，係嘛？刮你一巴啊，咁都有嘅。喂，咁而家香港係咪搞成咁啊？香港係咪應該由一班穿著制服嘅警察係可以任意去呢一個濫暴、侮辱嗰啲經過嘅市民咧？無論佢係示威者又好，唔係示威者又好，嗱、這、呢個新巴司機同我哋傾嗰陣時咧，佢都覺得非常之啊無奈。我唔知道佢到底個心裏邊諗乜嘢啦。我亦都可能係覺得嗰啲警察當時封路嗰陣時佢唔滿意，我唔知道，因為佢件案而家已經係進入呢一個被拘捕嘅嘢，我亦都唔可以同佢代言。但係其實最離譜嘅一樣嘢就係點咧？呢、這個警察其實咧就係、是。有幾個說法嘅，一開頭咧就話人哋響安開得快，咁要捉佢，跟住又喺網站度講就話佢作出挑人嘅行為，咩叫挑人嘅行為咧？係嘛？最離譜嘅就係話人哋嗰、那個有把士巴拿，我佢嗰位新巴司機一講俾我聽，我哋都笑咗出嚟。我有一把士巴拿喺個司機嗰度。有乜問題啊？喂，佢哋未揸過巴士，都揸過警車啊！好多人喂，咁你個 Spana 係可以要嚟調校啲零件噶喎，好簡單，一上車見到有啲到後鏡唔得啊，咁你咪去扭扭佢咯，係咪啊？呢啲旁身噶嘛，同佢工作有關嘅嘢，點可以話人哋藏有攻擊性武器？你話非法用途都唔得啊，哥！你話係咪濫告啊？人哋喺佢翻緊工。坐咗喺度有正當嘅理由去解釋點解有一把士巴拿喺度，咁你都夾硬要坐落去告嘅。咁我哋即係我哋見到呢位普通嘅司機，我覺得真係人間何世，係咪？你自己濫暴，你自己要去用淫威去嚇香港人，嚇到一個咁嘅程度，係咪？我哋細個嗰陣時最興㗎啦，啲老豆老母。即係教唔聽啲細路就話：，我揾警察叔叔嚟嚇嗰啲人啊嘛，係嘛？曾幾何時，而家可能都得喎。嗱，其實嗰個濫暴已經達到咗個程度咧，就係任得佢講。同倉有另一位阿伯，應該我就65歲，應該初頭咧就係年紀最大嘅，後屘佢就即係替咗我啦。呢位咧就係、是。點樣呢佢就話：哦，其實咧，佢嗰日都喺度行街，行街嗰陣時咧就揸住一張紙嘅啫，佢揸一張紙，裏邊咧就係、是、寫咗16個字，就係喺度批評阿林鄭娥，即係話佢初為洋奴，即係一路咁講，即係話初來咧，佢為英國人打工，跟住咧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如果你做埋咁多壞事咧，你會呢、這個禍及其身咁上下嘢。咁所以佢俾人截咗，截查身份證冇事，但系佢揸住嗰張紙繼續行咧，就捉咗啦。其實即係同我被拘捕都一樣，係咪？只不過係揸張紙啫嘛。我哋呢個大橫額俾警方攔咗嘅時候，我哋咪攞張紙繼續行咯。咁佢就會告你噶啦，係咪？限聚令外加一個未經批准嘅呢、這個集會，咁嗰位伯伯咧就唔得，因為咧可能覺得佢都好似一個人喺度行嘅時候咧，就話佢呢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啊，哥，揸嚟張紙或者喺度大聲嗌，邊會行為不檢嘅啫？係咪啊？就等於嗰位司機駕車，你嗰段路係行50公里嘅。佢行，只要唔超速係50公里就冇危險駕駛㗎啦，係咪啊？一係你就封路，就唔係行咗出條馬路嗰度，啲警察咁人哋點知你即刻要撥你㗎啦？唔撥你撞到又係危險駕駛。如果咁樣都係危險駕駛嘅，喂，咁好簡單啦、啊。大家記唔記得啊？有一次影到就係有一個交通警揸住架鐵馬，係咁追住一班示威嘅人。打8字就追佢哋，系嘛？呢、這个唔系危险驾驶系乜嘢？仲有一单，但呢单都大家都知噶咯。
就係、是、喺呢一個深水埗有架的士撞入人群，到今日都未告喎，係嘛？咁你點搞咧？明明顯顯睇到嘅嘢，咁其實而家喺網上都有片睇嘅嗰段嘢，咁大家自己去呢個評論啦。咁所以其實你話，琴日有289個人被捉咗，可能我而家講已經係唔止都唔頂，係嘛？可能接近300。喂，嗰度有好多人其實都只不過係出嚟表達自己嘅意見，或者有啲根本都唔係出嚟表達意見，都俾你捉咗。呢、這個就係用呢個濫暴去令到大家驚，同去一早起身去拉阿快必係一模一樣嘅，係咪？舉個例，人哋兩啊呢、這個啊你睇到㗎啦，呢、這個嗱呢位咧就係嗰位司機啦，係咪？琴日我撞到佢，呢、這個就係阿快必啦，係咪？兩位都係嘅，一個就早，一個就晏晝。阿快必固然係另外一個故仔，就唔係啊呢位啊巴士司機嘅故仔，嗰、那個係另一個嘅故仔，就係、是。一早起身，你啱啱禮拜日遲起身啊嘛，呢、這個刷牙洗面都未食早餐啫，就已經一撳個電視就已經，咦？砰砰聲，好似竹江呢個汪洋大盜咁，又用鐵馬去叫用呢個鐵筆去叫門，乒鈴砰硬，初你唔知以為去捉個銀行劫匪啊，或者去破獲軍火庫，喂！捉快必為乜嘢咧？捉快必其實講嚟講去就係殺雞儆猴，係嘛？殺只雞等其他人驚，其他啲馬騮驚，係嘛？好簡單嘅，就係、是、咦，逢係大時大節，好似人哋呢、這個殺只羊去呢、這、一個去呢、這個祭天一樣，差唔多啦，係嘛？就係、是、咁樣噶啦。係嘛？你而家越嚟越用得頻密。以前個方法就係咩咧？就係、是、逢係知道有機會啲敏感嘅日子啊，就會咧係傳出就係話哦，破獲咗一個軍火庫啊，又或者話呢一個捉咗啲人啊，係咩準備組織啲乜嘢嘢武裝活動啊？係嘛？12月8日嗰日即係人權日遊行又係咁樣。呢、這個舊年嘅11遊行、929遊行又係咁樣，又破獲咗啲嘢。以前就用呢一種咁嘅方法去做咗一種危險嘅跡象，或者係咧話哦呢啲示威咧其實係暴力示威嚟嘅。而家呢個方法咧唔得啊，因為佢影都影唔到夠幾暴力，咁點搞咧？咁咪捉嗰啲有頭有面嘅咯，係咪有頭有面嘅一捉嘅時候？全部傳媒一定出，咁咪令到大家覺得以為出嚟遊行好危險喎，係嘛？好似呢、這個831，咁佢咪就即係、就是、一週年，大家都知道嗰日一定會有好多示威嘅群眾啊，或者係市民咧，係會去到太子站附近咧，係呢一個紀念呢個831嘅無差別嘅呢一個襲擊，或者有啲相信有人死咗嘅，就覺得要去哀悼嗰啲犧牲咗嘅人。佢咪喺8月26日高調一箭雙雕啦，高調去拘捕呢一個林卓廷咯，係嘛？講到哦721啊，旗鼓相當啊，呢一個勢均力敵啊，你睇下嗰班人。其實林卓廷佢哋都係暴徒嚟噶，跟住隔兩日咧又話，呢、這個廣東嘅呢、這個又破獲咗一個偷渡嘅集團啦，就話我12位而家喺大陸被扣留嘅香港人啦，係咪？呢、這個就係咁啊，就係、是、咁樣啊。所以其實去到琴日朝頭早去捉快必。其實已經是即係潛路技術，怕住會發生事，咪去嗱嗱聲一早起身，等大家食早餐睇到，驚唔出嚟，但係佢可能又諗唔到啊，可能係嬲，又多啲人出嚟，
咁呢個其實都係睇下我哋民間社會嗰、那個反應嘅啫，係嘛？大家係咪覺得，以為呢個世界真係有啱同唔啱，有公義，抑或係呢個殘暴？嗱，其實告呢、這個快必點解後屘又改口呢？嗱，固然咧有好多人就話，其實佢嗰條罪即係話呢一個係一定要同呢一個勾結外國勢力先得嘅，因為引起呢、這個對政府嘅憎恨啊，或者引起呢、這個對政府嘅呢一個仇視。嗱，其實可能係咁。因為你好難去證明，未必證明到阿快必做嘅嘢咧係犯咗罪，更加你好難證明咧佢勾結外國。但係其實喺好大程度嚟講咧，其實都係同呢一個人權法嘅同埋呢個香港係有呢一個政治權利及公民權利公約寫咗喺呢一個。基本法第39條是有啲關係，因為咧喺9月2號咧，呢、這個聯合國有7位專家咧就寫一封信，就俾呢、這個中國政府就話：喂，你其實呢個實施呢、這個香港國安法，可能你冇辦法去保證香港人喺呢個政治權利及公民權利公約裏面有嘅各種言論、出版、集會、結社、遊行、示威嘅自由，亦都會威脅到呢一個法官同埋律師嘅獨立性喎。咁即係佢寫一封信俾佢，咁當然係泥牛入海啦。你睇下而家阿王毅嗰啲戰狼我家又得啦，即係佢爭在未寫封信俾嗰七位人權專家就話你會付出沉重代價，雖遠必誅。嗱，其實佢好笑嘅。佢就呢七位專家咧，就促請中國解釋如何計劃執行港版公安法害的域外管轄權。其實可能我就喂哥，我可能追究埋你啊，係嘛？好、這、呢個點解會咁講？因為佢9月2號一發表咗之後咧，咁當然係前所未有咁啊，即係全球嘅傳媒都會報導呢件事啦。而同日咧。趙克志即係話咧，鄧炳強嘅上司啦，即係亦都係呢個中國公安部部長啦，亦都去咗呢個內蒙古。當然內蒙古即係佢去到嘅時候，啱啱就係嗰、那個要求用呢個普通話去普教蒙用中文去代替蒙古語嘅時候，軒然大波。係嘛？好多呢一個蒙古人咧都蒙古裔嘅人咧都喺度抗議。咁佢去到嘅時候，其實佢話做調研啫，其實係即係直接係應該係指揮呢有指揮呢件事。咁佢就已經係提出，即係佢係提出咗咧，就係咩咧？就係佢提出就係要牢記公安政黨的根本政治屬性。咁就提出咗咧，係要增強四個意識，堅定四個自信，做到兩個維護。咁就係點樣咧？就對黨忠誠，服務人民，把嚴的主基調咧長期堅持下去，就咁簡單啦，係嘛？咁其實總而言之咧，就係話哦，公安一定要為黨服務，係堅定不移嘅。嗱，你諗下，九月二號佢發表一樣嘢，九月二號亦都係呢個。聯合過七個專家寫封信俾政府，好近兩件事。咁到呢個9月4號公布咗呢一個呢封信啦，係咪即係9月2號寫嗰陣時係唔知嘅，9月4號就公布咗封信，咁全世界都知。咁所以佢去搞快必嘅時候，固然係可能喺調查上面證據有問題，但係佢咦唔好搞啦。如果咁多一事不如少一事，我不如咧就係用呢、這、一個以前嘅殖民地惡法，就係呢一個刑事罪行條例第9同埋第10條
去起訴呢、這個快必仲好啦，係咪啊？咁咧起訴快必亦都唔係第一次噶咯，用過噶咯，係咪？即係呢個三月嗰陣時啊，呢、這個西啊呢、這個啊中西區區議會主席啊鄭麗瓊就因為其實佢都唔係佢自己，佢只不過係即係貼咗一啲有關呢、這個。警察嗰啲所謂起底嘅呢個信息就已經中咗啦。咁跟住肥佬禮俾人捉嘅時候，亦都有一條係咁嘅。嗱、這個，呢個呢啲一條咁嘅過氣嘅例咧，我唔打算喺度詳細講，我可能喺另外一集咧詳細同大家講。咁其實個意思係咩？就係話，當呢一個共產黨喺一個原本係應該俾香港人投票日，即係話。是令到香港人呢在这个无论在基本法抑或政治权利及公民权利公约里面的选举权被选举权以至到呢这个定期更换政府的权利呢是受到剥夺的嘛那日。那如果你又用返国安法去镇压人即是你响头炮的时候就即刻是讲用国安法为个即是那个后果就当然是唔係佢哋想要啦，因為你係一個咁敏感嘅日子，用呢、這個港版國安法去捉一個人，雖然間可能喺香港引嚟一個寒蟬效應，但係喺其他嘅場合咧，就會一定人哋話喂，仲唔係係嘛？咁所以其實快必俾人拉，亦都係揀得很好好嘅，係揀正九月六號朝頭早。在罪名上面亦都曾經調教過 fine tune 咗好清楚一個政治嘅圖謀呢個係喺呢個國安法生效之後呢所謂國安委員會即係全面去考慮問題嘅時候可能其中一個嘅環節係咪因為鄧炳強都係國安委員會裏面嘅其中一個人咁、啊、所以喺呢個問題上面你睇到琴日由朝頭早一路到第二朝嘅朝头早，由快必被捕开始，一路都系整个都系一个滥捕嘅过程，系咪？你谂一谂，喺831嗰个孕妇俾人推落地下，竟然间有啲建制派有两个女人，应该工联会嘅就。喺個網站單打人哋，好人都唔會經過嗰度啦，係嘛？做戲啊、曱甴啊，喂呢啲，如果用阿快必嗰個案例，咁呢啲係咩嚟㗎？呢啲唔係引起他人仇恨咩？唔係引起他人仇恨咩？係嘛？咁應唔應該告啊？好簡單道理啊嘛。咁所以你會睇到喺而家成個過程裏面就係、是、喺。呢、這個檢控執法嗰度已經係完全根據呢一個政權嘅需要去做，好難係有公正嘅做法噶啦。即係話佢告邊個，用咩罪告，幾時告？佢告咗可能係 hea 告，收到個效果又得，任你玩，係咪啊？咁喺呢一個琴日呢一個。拉咗咁多人之後咧，咁當然真係一定會有呢、這、一個評論噶啦。咁特區政府咧就一定係喺度講噶啦，就係話哦，即係其實講嚟講去就擦鞋啦，就係話呢一個國安法咧，只係針對四類危害國家安全嘅行為同埋活動。咁絕大部分奉公守法嘅香港居民冇影響。該法律明確規定香港特區依法保護居民根據基本法和相關國際公約可規定所享有的言論、新聞、出版、結社、集會、遊行、示威權利。你昨天你走去九龍條街那裡就看到了啦，是不是？你是傳媒被人喝，如果你是網媒可能被人拉，是不是？你831就是孕婦，昨天就是小蚊女，一個十二歲的細蚊女原本約了阿哥同埋啲家人去由呢個窩打路度行出去呢、這、一個彌敦道附近，諗住買啲
呢、這個美術嘅工具去開學嘅，喂一俾你爛咗，一驚，哇！你睇到喺個網上，好似竹篙呢、這個江洋大盜咁撳落地下，喂！好啦，撳咗落江洋地，撳咗落地下，冇嘢講，仲離譜喎、啊！揾兩佢得兩兄妹啊嘛，啲家人未到啊嘛，咁咪揾多一個嚟話你限聚令咯。咁嗰個599G 要嚟做乜嘢嘅咧？係到底要嚟去？防疫啊，抑或系要嚟去令到啲无辜嘅人系受警权嘅呢个肆虐咧？睇到噶嘛？唔系你又睇到喺条街度，好似当好拖死尸咁，战场拖死尸咁拖啲人埋马路，系嘛？有乜必要咧？呢、這个滥暴、滥打、滥用暴力，其实琴日我哋喺呢个网媒啊，或者系民间嘅记录咧，已经系。睇得非常之清楚，系嘛？呢、這个你喺睇其他嘅主流传媒真系冇嘅，睇唔到嘅。嗱，咁佢讲完呢一样嘢咧，就系话你一听到就系揾笨嘅，系嘛？你点样保护嗰啲人嘅权利？连行街嘅权利都冇啊，系嘛？你琴日啦，本身系呢个投票日，你就话呢、這个有疫情，咁所以唔投一票。咁你连续。11日，可能14日，大量嘅人聚集咗喺度做呢、這个呢、這个所谓志愿嘅测试，呢、這个唔系群聚嚟嘅咩？系咪？点解你自己去做一啲劳而无功嘅嘢，或者系收效好低嘅嘢就得？我哋原本嗰个权利就唔得咧？好啦，咁退一万步讲，咁就佢一定系咁讲噶啦。佢就话哦，其实咧，呢、這个。今届嘅立法会换届选举咧，政府解释咧就系因为疫情会持续一段时间，咁可能会再爆发冬季，咁咧就要延迟一年咧，系合理同埋合乎公众利益嘅安排。喂哥，你可能仲举例添，喂好多外国嘅选举都系因为有疫情延迟啦，嗱有啲就延迟，有啲就唔延迟，但系你要有一样嘢，我想请教呢个特区政府同埋呢个中联办嘅。有边一个议会喺延迟选举嘅时候系唔使问个议会啊？即系话喂，大家延迟选举好唔好啊？你要问嗰个议会里边唔同嘅持份者噶嘛？系咪最少啦？如果做得唔好嘅，可能呢一个会俾人哋用呢一个不信任投票赶你落台噶嘛？你啊试下叫阿 Donald Trump 啊！话喂，而家啲疫情好犀利啊，不如唔好选住啊，得唔得啊？人哋又问啊，点解疫情喺控制底下会越嚟越差嘅咧？一定问呢啲咁嘅嘢噶嘛，系嘛？而家唔使本嘅，而家死到100人咁滞咯，唔使忏悔嘅就哦，其实唔好意思啊，我哋真系有疫情啊，咁所以大家唔好投票啊，不如你投票嘅时候，如果你再讲投票，我将你投入监狱啦，咁都得，系咪啊？仲有一个问题就系、是。太奸猾啊嘛，双 DQ 啊嘛，哥，我想问啊，喺呢个世界上面啊，有边一个政府系宣布话因为疫情而延迟个选举嘅，会喺前一日，即系话宣布嗰个选举要延后嘅时候，坐出嚟话喂，我哋有啲候选人都唔选得噶。喂，你太矛，又要顯示，又要交功課，顯示呢、這、一個國安會、國安呢、這個香港國安法嘅威力，又要顯示林鄭係會盡忠職守去 DQ 啲候選人，你咪穿崩咯，哥，係咪啊？有邊個地方係會咁噶？有邊個地方係會限制嗰啲候選人嘅政見而唔俾人選噶？喂，阿哥。如果人哋讲嘅政见系会成为佢唔参选、冇得参选嘅呢一个原因嘅，咁即系无所谓选举啦，系咪啊？无所谓选举啦，因为你系可以拣老婆嘅，不过你拣个老婆我都中意就得啦。喂，呢啲系家长制嚟噶，大佬，你家长就话喂你影响一家人嘅生活啫。但系你如果系个公权力，系影响个700万人嘅城市，或者个大陆咁影响
十四億億人嘅時候，咁你呢個講得通咩？可以呢、這個咁樣做嘅咩？咁又穿咗崩咯。咁人哋梗係問你啦，係咪啊？你點解會咁樣啦？係咪？香港人梗係嬲啦！你怪咩人哋啫？係咪？咁所以其實大家都會睇到㗎啦。呢、這、一個快必受到呢一個拘捕咧，其實只不過係殺雞儆猴，係嘛？亦都其實而家真係潛到記住，因為你殺雞儆猴嘅時候，好多人都覺得喂你唔啱喎，係嘛？可能啲人會繼續出嚟抗爭。琴日就係一個香港人嘅呢一個示範，就係話如果你係夾硬嚟嘅，我哋會係出嚟表達我哋嘅不滿，我哋係會繼續 say no 說不，係嘛？呢、這個亦都係啦。我覺得9月6號發生嘅嘢咧，其實係大家永遠都要記住嘅。至於快必會點咧？咁我唔知道，可能佢而家都未放得出嚟。如果佢仲有一單案，聽日晏晝兩點鐘咧就喺粉嶺上，係嘛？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啦。呢、這個就係咧呢一個煽惑他人參與未經批准集結罪，有三條罪，係嘛？而家可以運動員咁噶啦，咩叫運動員啊？大陸就係咁樣嘅，以前有啲人俾人定咗係反革命分子啊，或者咩黑五類黑七類啦，大事即係有咩運動咧攞出嚟鬥，咁而家香港未得，係咪啊？就未得嘅。要做到咁都非常之難，咁但係而家香港有一個問題咧，就大時大節嘅時候咧，就可能變咗一個一隻雞啊，或者一啲製品咁咧，拎嚟製一製，就係咁樣啦。喂，其實大陸而家都仲係咁噶，每逢大時大節六四啊，都係呢一個好多人咧，俾呢個國保啊、公安咧係指定佢埋喺邊度住，或者請佢去呢一個遊浮啊，或者去旅遊咁樣噶。我香港會唔會發展成咁咧？唔知道啊，暫時應該唔得，係嘛？應該唔得，大家應該企硬啊，唔好令香港進一步咧係會淪落到好似大陸咁樣樣啊。呢、這個喺大時大節嘅時候咧，有一類人咧就會係受到呢、這個呢、這個所謂公安啊，或者呢、這個執法部門嘅呢個管制啊，或者係欺凌啊。好，咁有關呢、這個用呢、這、一個呢一、這個刑事條例裏面去檢控快必啊或者其他人咧，咁可能我喺另外嘅時間再講啦。咁希望大家會睇完之後咧，會 share 呢一個節目，亦都希望如果大家係有呢、這、一個錢嘅話，有資源嘅話，可以支持呢個社民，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都係受到打壓，亦都喺最近嘅可見嘅將來咧，好難喺街頭同大家會見到，所以大家捐款俾我哋嘅時候咧，可能係冇咁容易啦，咁希望大家會幫助社民連，多謝大家。